今日又同大家去食放題，仲要係一個比較少見、比較特色，亦都幾抵食嘅放題。係乜嘢？就係一個雞煲加一啲中式小食、小菜、小炒，再配甜品嘅放題，性價比相當唔錯。每位只不過係128蚊起，相當抵食。轉頭再同大家講講。咁首先同大家講下呢間餐廳酒樓所在嘅位置先。咁呢間餐廳所在嘅位置雖然唔係大家最常去嘅區域，但係如果搭港鐵過嚟都唔遠嘅。咁佢就身處喺黃大仙，搭港鐵嘅話就可以喺黃大仙站 E 出口，一出到街之後轉左，沿住呢條龍翔道一直向前行，大家同我一齊行過去啊！咁就一直向前行，穿過黃大仙寺對出嘅呢個地方，行到前面嘅呢幾棟建築，繼續向前，過咗呢個京都大酒樓同埋呢個百好名宴酒家，咁就會見到一個入口位，唔算好顯眼嘅。咁就呢個長形方嘅商場仔，轉入去呢度上一層扶手，跟住轉右，沿住商場通道一直行，喺另一邊嘅出口出返去。咁旁邊呢，就係呢個鳳德公園，咁就行去上邊嘅呢個位置，轉右過對面，沿住右手邊再過對面馬路，行上一個街口，過對面轉彎，喺呢度一直向上行，行到頂嘅位置有個公園仔嘅，咁就再轉右行前多少少，就係我今日去嘅呢間酒樓餐館所在嘅位置啦。咁我今日去嘅呢，就係呢一間富城酒家餐廳嘅門面就係咁樣，咁就行入去上一層就係我今日去嘅呢間餐廳，周圍嘅環境就係咁樣，都係啲比較傳統嘅酒樓格局。咁我去嘅呢，就平日嘅晚市，人客唔算太多，我諗都係得1/4左緊，周圍嘅環境就係咁啦。好，講翻我今日食嘅呢個放題先，相對比較特別啲嘅，咁就每位平日128，週末假日148，咁就包咗你任食雞煲加指定嘅小菜、小炒、任食嘅小食同埋甜品。相比起一般嘅放題呢，特色啲。不過呢個放題呢，好似 walk in 係冇嘅，咁你可以網上 OpenRice book 位，又或者喺 KKday 都有嘅，又或者好似我咁喺酒樓嘅官網買 coupon 都得。面價 OpenRice 同呢個酒樓官網係一樣，不過酒樓嘅官網呢，有個優惠碼減多10蚊，更抵。咁如果你2個人嘅話，每位就平多5蚊，124蚊就可以食到啦。咁另外就現場再收返茶芥同埋加1。咁呢度嘅放題有啲驚喜㗎，食物質素唔錯，份量都幾足，但係仲有一樣比較唔好嘅地方，最後再同大家講講。咁俾個 menu 大家睇睇先。另外除咗我今日食嘅呢個雞煲放題之外呢，佢仲有其他小菜，有啲特價小菜、特別嘅套餐都幾抵㗎，咁都可以望一望。咁呢度放題食物嘅選擇比一般坊間最常見嘅放題特別啲，除咗有無限任食嘅雞煲之外，仲有小菜、炒粉麵飯、多款特色嘅小食同埋甜點，同大家睇下。雞煲呢就有重慶麻辣雞煲同埋御前黃酒雞煲。咁雞煲就係無限任食，中意食幾多煲都得。跟住仲有3款小菜，自選一款。咁可以揀嘅小菜呢，就有清蒸龍躉斑約1斤、瑤柱海皇羹或者豉油皇焗海蝦，咁就3選1。另外仲有鑊氣粉麵飯，可以揀嘅呢，就有豉油皇炒麵、頭抽乾炒河、瑤柱蛋白炒飯或者雪菜肉絲炆米。另外仲有呢個特色啲嘅風味小食，咁小食呢就無限任食，可以揀嘅呢就有爽脆蘿蔔、泡椒鳳爪、沙薑豬手、黃金炸魚皮、七味粒粒豆腐。另外仲有甜點，亦都係無限任食嘅，咁就有呢個
杞子桂花糕同埋養顏紅棗糕。咁呢啲就係呢度全部食物嘅選擇啦。食物選擇唔算豐富，但係幾有特色嘅，同埋呢度嘅份量一定夠你食得飽食得滿足啊！一陣再同大家講講。咁提多樣嘢，呢度呢，茶錢就包你普通嘅茶，係冇汽水啤酒嗰啲任飲嘅。如果你想任飲嘅話呢，每位可以加18蚊就任飲汽水。但係如果你有5個人或以上嘅話呢，就送埋俾你任飲。單買嘅話，汽水就8蚊一罐，指定啤酒就18蚊一支。咁我哋今次都係2個人，雞煲就揀咗呢個重慶麻辣雞煲，小菜呢就揀咗呢個清蒸龍躉班，炒粉麵飯就揀咗雪菜肉絲炆米。跟住小食除咗個蘿蔔冇試到之外，其他都有試嘅。甜點呢，原本我就揀晒2款，桂花糕同埋紅棗糕，不過紅棗糕沽清，所以試唔到啦。但係其實我去嗰日呢，我眼見得我一個係食呢個餐，所以基本上應該一開始就已經冇噶啦。好啦，開餐先嚟就各式嘅小食，有呢個泡椒鳳爪，呢個相當唔錯啊，大碟，個鳳爪呢大隻，幾有質感，個味亦都做得幾好，相當有質素啊。跟住呢個沙薑豬手咁樣一碟，亦都係相當有質素，個味做得相當出色，配幾粒花生。豬手呢質感亦都係相當唔錯，充滿骨膠原，正啊！另外呢個七味粒粒豆腐，一碟嘅份量呢就係咁樣，咁個豆腐都幾滑嘅，個味都唔錯，亦都幾好。最後就係呢個黃金炸魚皮啊，有啲驚喜，大碟，啱啱炸起，幾脆口，配埋呢個黃金，即係啲鹹蛋黃鹹鹹地咁樣，超正啊，必食。咁呢度嘅小食基本上都係一碟正常嘅份量，我諗啊，食晒呢幾碟都飽咗一半啦。咁呢度嘅小食相當有質素，絕對值得一試，正嘅。不過呢度有個唔好處呢，就係我落單到我第一碟嚟嘅食品，即係呢啲小食嚟嘅時候呢，係足等咗9個字啊。好彩我就唔趕時間，可以慢慢坐慢慢食，但係就真係相對耐咗少少咯。食完啲小食，跟住再嚟個小菜。咁我哋今次就揀咗呢個清蒸龍躉班，一碟呢就係咁樣，一整條新鮮嘅龍躉班。我見呢，佢個魚缸都養住幾條嘅，唔知係咪呢啲啦。咁食落呢，亦都係新鮮正嘅，配呢啲蔥油豉油，幾香。個魚嘅質地呢，亦都幾滑，蒸得啱啱好。啲魚肉嘅質地亦都幾好，正啊！2個人咁樣一大條，跟住再嚟任食嘅雞煲。咁我哋2個人呢，點嘅煲就係呢個份量，唔知多人會唔會大煲啲啦。咁個煲呢，啱啱煲起，滾熱辣，出晒煙嘅。咁就主要係啲雞啦，配少少豆卜、洋蔥、芫茜，幾香嘅。個味亦都做得幾好，雞嘅質地都算唔錯嘅，未去到話超滑，但係都幾好，夠晒入味，可以配碗飯添啊。不過就冇啦，一煲嘅份量呢，就咁樣，細煲，2個人份量啱啱好。不過有一樣超級嘅缺點，唔知點解成個場我諗夾埋都唔夠10張台，都未去到1/5。但係呢個煲我哋等咗接近2個鐘啊，先嚟到，吹咗佢幾次，明明客唔係好多，但係等極都冇。好彩我就真係唔趕時間，如果唔係真係鬧死啊！仲話無限任食，嗌一個煲等近2個鐘，再嗌嘅話收鋪都未嚟啊！呢樣真係爭啲啦。不過其實喺呢度食物嘅份量相當足，基本上我都食唔晒呢個煲，所以我都唔需要特別加多個啦。因為就算係呢個我都食唔晒，因為我真係食到飽佢先嚟。但個雞煲係唔錯嘅，同埋我見呢，佢喺樓下拎上嚟噶，可能係佢另一間鋪整出嚟，唔係呢度嘅廚房整出嚟。睇嚿雞都唔錯啊！個豆卜呢，索晒啲汁嘅味，超正。再嚟個主食雪菜肉絲炆米，一大碟啊！呢個係2人份咋，食完呢碟都食到飽飽。咁呢個炆米呢，相對幾乾身，幾香，米粉嘅質感亦都幾好，料亦都相當足，有啲菇，有啲肉絲。反而雪菜呢，就唔係好見，少少咁啊，炒得相當出色。咁樣一大碟，我哋2個人都差不多清晒，正啊！最後呢，就食埋個甜品。咁因為冇紅棗糕，所以就淨係食到呢個桂花糕啦。一碟有4件，個質感都可以嘅，甜度都適中，都唔錯啊！攞嚟做個結尾，啱晒。咁埋單
兩位除咗我個 coupon 價每位128蚊之外，再額外收多59蚊，茶芥加1，即係平均一位呢，補多接近30蚊啦。不過唔知係咪因為呢個餐新出定點樣呢？我見個職員都計咗好耐先計到呢條數俾我，仲寫咗張紙仔俾我添。睇下埋單計，每位150幾蚊落樓，以今日食到嘢嚟講呢，相當唔錯，都幾抵食。係出餐真係慢咗啲，如果可以改善埋呢樣呢，就更好。整體滿意嘅，離開黃大仙一帶，不妨過嚟試試啊！下次再同大家試食個其他嘢啦，拜拜。